咁都好耐冇見啦，咁就唔知有冇人發現，其實之前嗰段500訂閱嘅回饋片係唔見咗啦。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前嗰幾日唔小心將佢 delete 咗啦。咁但係其實啲回饋 slime 仲係有嘅，仲係未送晒出去啦。所以其實基本上你買過，即係你買呢段片嘅任何一嚿 slime 都會送噶啦。係啊，咁就如果唔清楚情況嘅話，我就會喺呢度打翻個規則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啦。咁如果睇過嘅人咧，就應該都清楚噶。咁我會再 show 翻個質地，因為段片又唔見咗，你應該都唔知道個質地係點嘅。咁就係咁樣嘅。咁佢每一嚿 slime， 即係每個人你買咗一嚿買咗任何嘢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有呢一嚿 slime 啦。咁就係免費送嘅。咁就係有100 ml 啦。咁係先到先得啦，送完就冇噶啦。咁就開始 sell 今次嘅一啲嘅 slime 啦。咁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多嘅啫嚇。咁就終於整咗一啲嘅透明太鬼啦。咁但係就都係唔算特別透咁樣啦。咁就係咁樣嘅。顏色好深，所以就咁就都好拉啦。我唔想玩太多，因為佢會起泡。咁就仲有一個嘅藍色啦。係啊，紫色呢個咧就係佢係紫色啦，跟住下邊有好多個軟圖片，咁就有深深嘅同埋蝴蝶結嘅軟圖片啦。咁就係咁嘅。咁跟住藍色呢個咧就係有個海龜喺個底啦。咁個質地都係一樣噶，都係一樣咁透啦。好篤啦，都係好拉嘅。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嘅粉紅色啦。咁粉紅色呢個咧就有一個蝴蝶結嘅軟圖片啦，同埋一個嘅草莓嘅嚇。咁就會攞呢個嚟 show 質地啦。我會拎佢出嚟嘅。佢有少少嘅黐兜，但係就唔係話特別黐咁樣啦。因為呢排咧天氣熱咧，我喺屋企有開個冷氣咧，所以佢就會一時熱一時凍咁樣，就會有啲即係黐個底就會有啲溶溶地，跟住就會黐兜啦。咁你見到係超透啦，真係好篤㗎，好拉嘅嚇。咁跟住咧就會 sell 翻一啲嘅珍珠膠啦。咁呢次就冇整到藍色嘅，整新咗一嚿就係黃色㗎啦，係一個黃色啦、粉紅色啦同埋綠色嘅。咁就會 show 翻個質地啦，我 show 黃色啦。啲珍珠色，你見到其實呢段即係呢個珍珠色同上段片係唔同啦。咁係點解咧？呢次好似係 sharp 啲嘅，係因為上次係未燒完泡，咁呢次就係燒完泡嘅，所以就會有啲唔同啦。係講真靚咯，令面到你啊！係啊，咁就有呢3隻顏色，跟住咧就會 sell 翻一啲嘅絲膠啦。咁就係呢兩個嘅。呢兩個就係我呢排新整嘅膠啦，咁就係一個嘅牛奶膠啦。呢兩個就係牛奶膠啦。咁佢係比較水啲嘅，失誤咯，唔小心落多咗水，不過還可以啊。咁就係啦。咁佢有好香嘅一陣牛奶味啦，係咁都係好多好拉啦。咁就有兩盒嘅牛奶膠啦。咁跟住呢兩盒咧就係薄荷牛奶嚟嘅，咁佢係一種嘅薄荷綠色啦。咁佢係會比牛奶膠更即係冇咁水嘅。咁其實正常嘅質地應該係咁啦，牛奶膠係我唔小心落多咗水咁樣啦。咁呢嚿嘅薄荷牛奶咧就有好大陣嘅薄荷味啦。我覺得佢隻顏色係超靚咯，跟住陣薄荷味又好香咯，係好中意啦。咁都係有兩盒嘅。咁就跟住咧就會 sell 翻之前都有 sell 開嘅奶糖膠。咁就呢次有整到一個係混色㗎，就係藍色 mix 紅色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仲有一啲嘅，就係呢啲佢上邊係奶糖膠啦，跟住下邊係透太鬼嚟嘅。咁佢個底係咁樣嘅啦，我覺得都幾靚嘅。都有啲嘅閃片咁樣啦，都係五顏六色嘅嗰種閃片啦。咁佢 mix 出嚟嘅質地咧，應該都係同奶糖膠差唔多嘅，因為佢嘅透太鬼即係份量都好少啦，應該都唔係話特別影響到個質地嘅。咁佢嘅質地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泡嘅膠嘅話，就一定要買奶糖膠，佢係真係超泡啦。咁同埋奶糖膠係有一陣奶糖味嘅，咁唔知有冇人食過？即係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大白兔奶糖啦？咁就係嗰種味嘅，係啊。咁 slime 就係咁多噶啦。咁跟住我就會想講翻一啲嘅唔係 slime 嘅嘢啦。咁就有3盒嘅輕黏土嘅。咁呢個輕黏土係可以拉嘅，係啊。咁
咁就可以用嚟整 slime 嘅。我已經試過啦，冇錯，咁就有呢3盒啦。跟住咧就有一啲嘅水晶寶寶，咁就可以加落啲 slime 度啦。咁就有一個係白色嘅，一個白色啦，透明啦。咁一盒大概有20粒到嘅透明，跟住仲有一個嘅黑色啦。咁個黑色就係透明嘅黑色嚟嘅，佢唔係實色嘅黑色啦，佢係會透嘅。同出邊嘅有些少不同啦。咁全部都係20粒嘅，我有數過啦。咁基本上全部嘅嘢就喺晒度啦。咁可能會有人問我 Q&A 想幾時拍啦，咁應該就會喺星期六日拍嘅。咁如果你有嘢想問嘅話，就快啲去問啦。咁星期六日我就會即係停止咗嗰個發問㗎，咁就會開始去拍㗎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呢段片就咁多。咁如果想買嘅話，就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box 睇翻買家須知啦，跟住就可以睇翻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去我嘅 IG 度 direct 我嘅。咁就呢段片咁多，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